唔啱，舊木唔可以向下放噶，你要將佢面向天先得。向下放先會乾啲噶。要向上。爸爸，斗篷多啲木啊！有冇人需要斗篷啊？阿德爾真係好感激你啊，王子殿下。城堡已經打開咗噶啦，裏面有熱湯同熱飲供應俾大家享用。嚟啊，傳俾大家。安斯王子，你係咁將啲好嘢俾晒人，究竟想點噶？你諗住坐喺度變雪條啊？安娜公主下咗命令。講開佢，我想問你啊，你有冇懷疑過你嗰位公主可能同另一個巫師勾結，想消滅我哋啊？你係唔可以懷疑公主，係公主交託我，叫我照顧阿德爾，唔可以俾奸人背叛國家。背叛國家？哇！冷靜啲。安娜公主遇到危險，我需要有志願者同我一齊去揾佢翻嚟。我都去啊！我會安排兩位手下去，要隨時做好準備。如果一見到女王嘅話，就要去阻止佢，令冬天結束。你哋聽清楚未？係咧，唔知你有咩計劃終止呢啲天氣咧？哦，首先我要同我姐姐傾下。即係咁咋？我嘅賣冰生意就係靠你同你姐姐傾下。係啊，咁你即係一啲都唔驚佢？點解我要驚啊？係咧，我諗愛莎佢一定係一個雖和藹可親同溫柔嘅人嚟嘅啫。哦，你睇下，我俾人吉穿咗。做咩事啊？呢度太斜啦，我得一條繩喺身，而你又唔識得爬山。邊個話㗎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一定要見到我姐姐。你咁會好易冇命咯。我唔會擺隻腳喺嗰度嘅，你唔好需要我啦。嗰度都唔。你又點知愛莎會肯見你咧？好啦，我一定要當你透明啊，因為我要集中精神。好多匿埋喺山入邊嘅人都係想一個人生活啫。冇人想自己一個㗎，或者你係嘅。我唔係自己一個噶，我有朋友，你唔記得啦？你話你嗰班戀愛專家？冇錯，咪就係佢哋咯。快啲話俾我知就嚟到啦！上面啲空氣有啲稀薄啊！等一陣啦。喂，斯特，唔知會唔會幫到手咧？我搵到條可以去到你哋目的地嘅梯啊！真係唔該晒你啊！接住我！唔該晒，頭先真係少啲信用都唔得㗎。哇！全部都係冰啊！我想喊啊！隨便你啦，我唔會笑你㗎。好啦，你冇心急，嚟緊啊！我捉實你。好啦，你留喺度啦，老友。犀利啊！敲門啊！佢做咩唔敲門？佢係咪唔識敲門呢？吓？道門開咗啦，都係第一次咋。哦，我諗你最好都喺出邊等好啲啊！上次我介紹個男仔佢識，佢就將所有嘢都變晒冰。不過，哦，唔係嘛？呢度係一座冰皇宮，冰係我嘅生命嚟噶。爸爸，愛斯特。你都係啊，小霸。我好快得噶啦。好啦，1、2、3、4。哇！愛莎，係我啊，安娜。安娜，哇，愛莎，你睇落唔同咗啊，你靚咗好多啊，同埋呢一笪地方真係好靚啊！多謝，我都唔知自己原來咁有本事嘅。
之前嘅事好對唔住啊！如果我早知，唔緊要，真係唔緊要噶。你唔需要同我道歉，不過你最好快啲走。唔該你，我啱啱嚟啫喎，你係應該翻返去阿德爾噶。你都一樣啊！唔係，安娜，我係屬於呢一度噶，自己一個，我可以喺度做翻我自己，又唔會傷害到任何人。其實咧，關於呢一件事，咪住，係邊個？嗨，我係小白啊，我好中意攬住人噶。小白？係啊，係你砌我出嚟噶，你唔記得啦？你有生命噶？我諗有啩。佢好似我哋細個砌嗰個雪人啊！係啊，我哋細個嗰時好好噶，我哋兩個可以好似以前咁噶。安娜，唔得，唔可以。再見啦，安娜。等陣啊，艾莎，唔好，我咁做都係為咗保護你。你唔需要保護我，我一啲都唔驚啊！求下你唔好再唔睬我啦！請你再掉頭，怕你別來拒人千里，可以嗎？全為我初次有這感動，終於我已清楚，是這感覺從來未有，解魔咒先手挽手，我哋可以一齊行落呢座山㗎，我願前來共分憂，事實這感覺從來未有，我願共籌謀。安娜，回頭再見，重回當初，歸天氣好無謂在這消瘦。我知嘅，但係我知，常有你，回頭分手，孤單也好，能高飛我都夠，但講再會無需為記擔憂。為何是去休？最怕我對手，心中的感覺還未知，你如要告知，家國現時冰天跟雪海。咩話？因為姐姐你令到周圍嘅地方都變成冬天啦。你話周圍？唔緊要噶，你可以變走佢噶嘛。唔得，唔可以，我唔識點變啊。你識噶，我知你實做到噶。舊日這感覺未有出現，我在旁。